自己屙都唔使咁。免費免資魚面啊！你係生存喺夏天，我係喺冬天，凍冰冰咁啊！你開啲啊！睇得出啦。我今日整啲嘢補佢先，羊肉魚面。哇，又魚先啊！用魚肉打成面，係咪啊？得唔得㗎？試試啊！唔一定嘅啊，福建有魚面啦，潮汕都有魚面啦。好好俾價錢哦，係，可齊啊！級嗱，呢個刀工唔錯喎。一般般嘅刀工，可能一碗差唔多要60-70蚊成本。我咁有福咯。攞出嚟賣唔知幾錢。啊，慢慢刮啊！啲魚肉同你差唔多喎。白雪雪話呢啲係嘛？唔係啊，好韌啊，唔聽話，韌啊，證明佢新鮮啊嘛。唉，你唔識嘅真係。好，嗱，乾乾淨淨，呢啲要乾乾淨淨嘅。4條魚，1斤8兩，即係50%嘅肉啦。18克鹽，打到佢起膠。哇！適當嘅香爐灰，加少少冰落去先。我而家有啲彈性喎，而家。收我幾多啊？少少得㗎啦，40克度啊，多餘嘅冰落去。好彈喎！喂，呢個成功咗啊！我哋又可以開鋪啦，因為我賣30，喺度蝕20蚊。另外呢個鐵砂掌咩啊？喂，洗手魚面。哇！你自己屙都唔使咁。嘿，你唔食芫茜啊？係啊，咁啊落香芹啊，加啲蒜頭油落去，大量大量係嘛？香爐灰大量大量係嘛？1行夠啦2盒。 ，1盒啊！哇，魚露咁樣大量啊！啊，識啦。一碗魚面嘅成本差唔多去到60蚊。免費面。中華小當家。好，加少少呢個芫茜葱落去，啊，試下先，試下湯先。哇，鮮到冇朋友，哦，個湯又清，清得嚟好有味。天氣凍完之後整碗啲咯，真係。嗱，呢個有錢買唔到啊，呢個真係。 98蚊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 4條魚6斤，整出嚟應該4碗面到啦。我覺得有啲奢侈啊，俾你咁講。我咁大個仔，第一次食咁貴嘅面，食咁靚嘅嘢，你要整翻杯先得噶啦，嚟。哇！嗱，呢隻5年以上基酒，5種草本精華啊，嚟整翻杯先，開開心心啊，不得不爭。哇！都係呢隻酒好飲喎。冇錯啦，好飲唔傷頭，輕鬆冇負擔，係咪？呢個羊肉加魚面咧，真係好搭嘅，非常之和諧，好味。哇！啲飲湯真係好甜，好清甜。啊，呢個嘅記錄成分咧就非常之高嘅，大家輕易冇嘗試，想食嘅朋友咧可以參加我哋嘅深夜食堂系列。如果超過10個人咧，我哋就做出去推車仔，做一晚生意。係冇錯，當日開張就當日收笠啊！好，拜拜。我呢個報名，拜拜。